無影燈下。踎低。嗱，當我哋踎低唞夠咗啦，咁我哋跟住再起身。起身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採氣。我哋唔作頻嘅。咩叫採氣啊？咩叫採氣咧？喺道家嗰個道引述，採氣即係去吸氣、吸氧、後呼。啊，咁我哋一上嘅時候，一上慢慢上。有冇聽到啊？有人講咗用鼻吸，用口呼。因為如果你用埋口吸咧，你喺個出邊個空間咧，佢會有啲冷空氣啊咁樣咧，佢就會傷到個喉嚨啦。好似我咁講嘢啦。飲酒多啲啊！我傷晒㗎啦！我尋日都嗌咗一日，冇理由唔傷啊！尋日嚇就落大雨，尋日如果唔係平時，佢示威啊！尋日咧就做另外一啲嘢，操咗成日㗎啦。啊，即係一啲 breath show 嗰啲啊，另外嗰啲啊，慢慢先傾啊嗰啲。上咗吸咗，連續你起碼要做10下。慢啲上，係啦，一路上，腰推直，要上，得唔得？得啊！好啦，做完10下，10下仔，繼續。你又識咗一隻？留翻半個鐘頭啦，等同你做治療。即係上嗰時就吸啦。畢咗業啦，學咗做導師啦。啲你喺度咯，真係偷下你咯。你應該晏啲問你嘢。做10下。未做嘢啦。咁快。唔係，我繼續做咯。哦，你繼續做啫 ，OK。呢個係第一式，記住喎，唔好講名住，講名咧你仲亂。好啦，第二式，做完咗之後，你同佢調轉。同邊個調轉？同個矮過你嘅調轉啊！高過企後邊。企後少少啊！你出掌打到佢㗎，佢會中招㗎！你出掌係啦。做完啦喎，嗱最嬲尾個下。射個轉未啊？唔係咁擺度，係拉開隻手。係啊，拉開。哎呀，你後邊嗰個啱啦。Good， 何生做得好。係掂。又係10下。你拉嗰度係啦，擴胸啲，然後先至吸得多氧。所謂導引就係將啲氣一路導入去，引入去。拉嗰陣時吸啊！拉佢。點都得㗎，拉嗰陣時擴胸你就吸，咁咧就會收多啲，因為配合翻個肺部。腳太多啊！你夠10下未啊？唔好停。夠啦。唔好停啊！超過啦。OK， good。你做一次。做完呢個啦，翻返嚟。呢度拉後，向前人望我。好啦，呢個立嘢咁立翻埋嚟，呢個推出嚟，呢個要拉弓咁射箭。隻手向後拉。呢隻手向後拉。隻手向後拉。呢度望嗰隻手，good。好呢邊，呢隻彈出嚟。係啦，呢隻向後拉。係啦，再做多次。一立咗翻嚟，呢隻出，呢隻拉。good， 掂啦。記住，一隻出就一隻拉，將個胸腔
擴開，係啦，掂。嗱，唔好理次序，唔好理名稱，整套得8色嘅啫。而家幾多色啊？2色。OK。兩隻手指公掂住個數字，唔好撳，唔使咁大力啊！睇住我，撥過後邊，好啦，15至20，然後將個人烏低，冇頭先咁勁㗎啦，打10下，跟住沿住大腿外側一路打落去，內側打翻上嚟。睇我做一次，兩隻手指公掂住肚臍嘅位置，撥開後邊，你哋唔好做，睇我做，15至20做，烏低，搞掂，得唔得 ？OK，得你哋做，拉後邊，15至20度，烏翻前，打後邊。